大家好，我係 Freya 媽媽，呢位係我個女女 Freya。大家好，大家好，Freya 你幾多歲啊？8歲。咁我就40幾歲啦。呢個 channel 咧就係介紹 International Phonetic Alphabets 嘅，簡稱 IPA 國際音標。咁我以後都會簡稱佢做 IPA 噶啦，方便啲。咁係咩嚟嘅咧？就係英文字典入邊嗰啲注音嘅符號。總共有44個，唔多嘅44個注音符號。如果大家學識咗嘅話咧，唔使撳嗰個喇叭，即係唔使撳嗰個 audio 咧，大家都會望到嗰啲符號咧，就識得讀一個英文字。咁我咧係舊年嘅時候就讀咗個 IPA 嘅成人班，咁我就覺得好有用喎。咁我到我個女升2年班嘅時候咧，佢可以讀嘅時候咧，我就帶埋佢一齊去讀咗個親子班。咁嗰陣時你7歲係咪？係，你覺得難唔難呢？都唔難啊。唔難啊，2個月每個禮拜去上1堂咁就搞掂，因為佢都係其實得44個音標，唔係話真係超級難記嘅嘢咯。咁7歲我40幾歲去讀都 OK，都冇問題。所以咧，大家係唔使擔心話真係會唔會好難㗎？我覺得唔會。只要有一個記佢嘅方法，咁就唔係真係咁難嘅嘢，唔係好恐怖。咁咧，我就讀埋親子班啦。咁我今年咧就再去讀埋呢個 Cert Professional IPA Teacher Training Course。咁我攞 distinction 㗎。咁好啦，介紹完我哋之後咧，咁講下 IPA 啦。大家而家都有網上字典啦，可以撳嗰個 audio 嚟聽個英文字點讀，係唔係？咁我點解仲要讀 IPA 咧？係嘅，係好方便嘅，但係咧撳着個 audio 係唔會話俾你聽，你講英文嘅時候嗰個嘴型啦，同埋嗰條脷嘅擺位。所以如果要講得清楚嘅話咧，IPA 係好幫到手嘅，因為 IPA 係會話埋俾你聽，你個嘴應該要點樣啊，你個條脷應該要點樣樣嘅。我舉個 example， 例如呢一對字。大家都會識啦，係咪？咁佢兩個音都好似，如果就咁聽電腦嗰個 audio 咧，未必聽到佢嘅分別。但係如果留意埋佢哋嗰個注音符號 IPA 嘅話咧，你發覺佢哋唔同㗎。雖然好似，但係有分別嘅。一個呢一個 IT 呢一個咧，個嘴要大少少，啲啲嘅啫，大少少，同埋發音短啲嘅。it 呢一個食嘢呢個 EAT 咧。個嘴要細翻少少，同埋個音會長少少嘅。eat 就係咁咯。如果識咗 IPA 嘅話，咁大家咪會注意到呢啲細節咯。所以其實好有用㗎。好啦，咁大家又多數會問一個問題，而家好流行學 phonics 嘅，咁我個女都有學。係。咁phonics 同 IPA 有咩唔同咧？你覺得有咩唔同咧？你兩樣都學咗。Phonics 就有啲 exception，其實好多 exception 咯，但 IPA 就冇嘅。係啦，佢意思係咧，我未學過 phonics 嘅，因為我讀書嘅年代冇呢樣嘢。咁據我嘅了解，佢就係希望小朋友望到嗰個英文字點樣串，就會知道嗰個讀音。但係我個女頭先講嗰個問題咧，就係佢有好多 exception。咁例如 EAR 耳朵，英文點讀啊 ？ear。咁如果加個 B 喺前邊咧 bear。係啊 bear。如果你用 phonics 嗰個方法，你會讀咗 beer 出嚟，係咪？其實唔係喎，應該讀 bear。咁仲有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好多英文字嗰個 letters 嗰啲 letter 咧係唔發音，例如 knife。佢有個 K 喺個前面嘅，但佢唔發音嘅喎。係啊，仲有好多㗎，大量，例如 island，ISLAND，個 S 係唔發音。咁如果期望小朋友學識咗 phonics 之後，聽到個音就識得串嗰個字，其實係有啲奢望咯。你聽到個音先就寫個字，但係如果你聽唔到個音就唔寫嗰個字咩？咁咪串錯字咯，成日都。同埋調翻轉咯。係咯。所以同埋有好多同音字啦，你又處理唔到。所以其實
phonics 我覺得初學者可能學下都無妨嘅，但係隨住你識嘅字越嚟越多，咁就唔夠用㗎啦，因為佢實在好多問題都解決唔到嘅。你學多啲就越多問題，越學越多問題，係咪啊？因為你識多啲字，嗰啲字就再有問題，咁咪多啲問題咯。即係越嚟越好，你發現好多 exceptions 係咪啊？係咯，又幫唔到你默書，因為好多 exceptions 啊嘛，係咪啊？係咪啊？係啊，所以學一陣無妨嘅。咁至於IPA 幫唔幫到默書咧？老實講，幫唔到。IPA 係教你發音嘅啫，默書咧都係要靠睇得書多，跟住去係真係靠睇得書多，咁你認多啲字。咁啊，至於默書其實都係要背噶啦，都係要出力咁背噶啦，冇辦法㗎。係啊，唔可以逃避呢一個 struggle，都冇辦法。係咁啊，希望我呢個 channel 可以好簡單咁令到大家認識 IPA 啦。我會每條片咧都盡量短，同埋我會將呢44個 IPA 咧有邏輯性咁樣將佢哋分開，咁樣每一集學少少，咁樣希望大家容易吸收啲，希望幫到大家啦。拜拜。拜拜。